個轉眼過咗9年幾，回望當初陌生的我和你，髮型造型身形已經沒法比，依然手牽着手漫步遊歷黃埔新天地。咁首先就 overall 好多謝各位見證我同埋譚家榮人生最重要嘅時刻啦。咁人生有你哋出現係好幸運嘅一件事。At the horizon, I will wait, 'cause your love, it illuminates. 今日咧最開心嘅其中一個人就係婆婆啦。婆婆咧每逢星期六同星期日咧都會打電話嚟叫我拍拖嘅，因為咧佢驚我唔出街拍拖咧就會嫁唔出。咁咧我而家嫁得出啦，你唔使擔心啦。打開雪櫃，打開雪櫃，又士多啤梨，又 strawberry。其實我覺得喺呢個年代啦，可以同親人可以咁 close 嘅關係咧，係好唔容易嘅。縱情萬日天庭暖，家義興。咁首先就係我由細到大最好嘅朋友，就係我阿媽。不過就因為佢話佢今日唔想喊啦，其實已經喊咗噶啦頭先。婚姻裏邊咧就互相嘅包容，係啦，咁咧就開開心心咁過。有乜嘢事咧，我唔敢講話爭邊個，不過會撐你哋兩個啦。我平時講話有咩事翻屋企係假嘅，我哋會搞掂我屋企。我唔想喊啊！我記性係一般，不是背書的人才，不會記住每件小事提我幸福從何來。每日着同一對鞋，孭住同一個袋，只知今生今世陪伴着你，風雨也不改。多謝你為我人生增添咗好多色彩，多謝你令我成為一個更好嘅人，同埋多謝你願意俾我做你老公，俾機會我呢一世都可以陪住你。完。爹哋，多謝你願意做我爹哋。爹哋，放心交你個女俾我，我會好好照顧佢。現在我譚家榮向你賴仲軒作出承諾，無論順境或逆境，肥胖或瘦小，被蚊咬或者見到老鼠，我將永遠愛你，陪伴你，每天一齊成長，給你幸福，直到永遠。